講其實呢個又唔係真係唔係差，講真，因為佢做住一個月咧就差唔多有一個接近半價嘅優惠啦，就未去到嘅，就每日改翻係40幾蚊租金啫，都唔係好貴好多。其實如果你講宿舍，其實講真，其實我宿舍仲貴啲嘛，宿舍我住咗2個月3500幾蚊，每個月要俾1750，因為我住唔夠3個月，如果住咗3個月就話好啲，住咗3個月都係貴。其實我諗下，其實酒店我諗遲啲搬出去住嘅，其實真係要搬出去住。講真，我媽你就酒店都貴。不過其實講真，其實宿舍嗰度真係貴㗎，宿舍嗰度真係錢㗎，係肯翻學，所以佢其實佢真係人錢㗎。老實講真，因為其實佢搞啲活動好多，譬如搞 Halloween 啊嗰啲派對，唔係 Halloween 派對唔係佢搞，即係佢搞好多迎新啊，買嗰度零食翻嚟啊，搞啲 movie night 啊，搞咩嗰啲咩卡拉 OK night 啊，即係搞呢啲咁嘅夜晚。其實我都好少落去乜嘢。其實根本上佢買翻嚟，即係幾多張，其實佢好多錢落嚟用我呢啲，好多錢落嚟請 RA 大佬，請 RA 做咩？請啲 resident assistant 就係我之前條片影你嗰個，不過我最憎嗰個唔係，我最憎係中國嗰個，中國嗰個先最撲街，中國嗰個我真係屌佢老母，同你講，即係不過我揾唔到機會拍佢啫，因為唔好對住攞住部手機對住影嘅大佬，美國有人像權嘅大佬，犯法㗎嘛大佬，點樣講咧？當然佢未必會揾警察去乜嘢，但係問題。如果攞住部機，係人都知麻煩啦。講真，我一定買個嘢偷拍佢先係方便啦，大佬先容易做嘢，大佬明唔明大佬？先一路屌一路鬧佢，大佬同佢最大問題係佢識聽中文，佢識廣東話，識聽粵語嘅大佬。我用粗口鬧佢，佢知道啊嘛，大佬唔煩未啊？因為我正話你見到我嗰個鬼佬，我鬧我死肥閪，我鬧咗佢7分鐘，屌咗佢7分鐘，佢都唔知我講乜嘢㗎，佢唔知我屌緊佢㗎，佢只係以為我傾緊電話啫嘛。OK。我同你講樣嘢就係、真係嘅大佬，真係要搬出去住。不過你講其實呢度咧，個態度好啲。講真，屌我有人同我執被，我每日12點鐘有人同我去執翻啲被，有人同我垃圾就冇人執㗎啦。有人同我換廁紙，又有人同我執被，有人同我清潔，搞一輪嘢。其實可能計翻仲抵，同佢免費早餐食，仲有下邊有 gym 房可以做 gym，真係嘅喎。你起碼屌你我嗰度舊嗰度冰啲 pay 先冇咁多嘢大佬，因為用好多錢請 RA，嘥咗好多錢大佬，同埋呢個地方大，睇下呢個地方真係大好多。你見到其實咧，我嗰度係得一間房同埋一個廳，但個廳其實冇乜用。其實你計翻呢度其實平均嚟講，因為嗰度要1除4咧，同埋呢度1除1咧，其實我呢度係大過嗰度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其實講真，呢度都計地方嚟講係抵過嗰度嘅。講真，但我就真係唔需要住咁大地方。我一直講過，你俾個房我，俾個廁所我已經 OK，唔使搞咁多嘢大佬，我張床都唔使。其實呢度你見到其實呢個咧。如果你即係你唔係男人啦，如果你即係正常，你覺得兩個女仔其實兩個女仔瞓得到，你見到兩個枕頭，你見到因為我嗰層我嫌佢下地方，因為佢晾喺度頂住我，所以我掉落地就咁簡單。OK，嗱佢啲燈係好麻煩，佢啲燈係好麻煩開。講真，我話俾你知係見到其實佢啲床咧好大張嘅，其實呢啲係單人床，但係點樣講咧？每間房淨係可以好似係住一個人嘅啫，但係問題佢呢啲。唔知住一個人定住我唔知呢啲係單人床定係雙人床，我唔知道我真係唔清楚。你問下佢幾個，但總之佢就話佢呢啲叫 single queen，因為佢有3隻房可以揀嘅，一種叫 single queen，一種叫 single king，一種叫做 double queen。double queen 最貴嘅，即係雙人房。single king 咧就係勁啲，即係 single queen 嘅進階版。double queen 就係等於2個 single queen 咁樣嘅。咁當然你買得多啲梗係平啲啦。譬如我住1個月嘅話，即係我租1個月住就1250蚊美金啫。講真，應該連埋稅嘅。講真，仲會有人同我執房，就希望我可以對佢指指點點。雖然我唔會咁樣做，我唔中意啫。希望我一財大氣粗可以對佢指指點點。講真，我可以屌佢老母又得，點樣即係我真係可以咁樣做嘅。講真，拍片屌佢煩佢都得。講真，明唔明啊？下邊嗰啲人問題就係我就係勞氣就係嗰啲人啊！我已經冇屌佢啦。講真。所以我後來而家屌佢啦，後來佢發生咗呢單嘢之後，肯定屌佢老母啦！講真，咁都唔屌你，仲諗住幾時屌啊？大佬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都唔屌你今日不屌今日不屌更待何時？大佬嚇咁勞氣，接的士同我接唔到，嗰單嘢真係勞氣。講真話你知，就係咁解。即係其實咧呢度咧就即係租金係貴啲，但係問題佢個服務態度好啲咯。但係問題我又唔係好想住喺度咯。講真係，始終租金都貴。講真，1250蚊美金啫，一個月就平啲嘅。講真，同埋就見到其實。俾你入嚟玩點拍片都得咯。講真就咁簡單啦。不過呢度其實我用唔到光精效果拍片啊。講真有啲麻煩啊，就咁簡單。咁呢度咧
呢啲嘢實啲嘅，好似係咪呢場唔知係咪啲木屋嚟，唔知啊。總之其實都係買一棟樓，買一棟單位安全啲，大佬。屌我其實好垃圾要抌，我真係好麻煩。清人同清垃圾，屌呢啲我自己識做啦，我真同埋洗衫。我最勞氣啊！我嗰張洗衣卡大佬45蚊，淨係用咗10蚊到嘅大佬，仲用30蚊未用啊！我30蚊係喺洗衣卡度凍過水，知唔知我咩？不過都唔好緊要，真係其實我住酒店都嘥咗啲唔止呢個錢，講真其實錢嘅損失係至少。出嚟問題都係我住唔夠3個月啊！我住咗2個月搬出嚟，我呢下先至勞氣，就係咁簡單，明白未啊？OK。咁知我張卡喐唔到啦，我買唔到嘢，屌老母！我想亞馬遜買唔到嘢，最勞氣真係上亞馬遜買唔到嘢。我真係好想買嘢，因為點解我要買嘢做乜嘢啊？我買嘢梗係有用啊，大佬！我買嗰啲全部都係買啲好嘢，我怕我買啲嘢唔係我哋自己用嘅，大佬！我買啲 iPhone 唔係我哋自己聽電話，唔係我哋潮流，唔係乜嘢，我嚟拍片，我嚟揾錢嘅，大佬嚇！你知我拍呢都拍幾條片，大佬！一條片冇跌呢個，我一次買冇跌，同埋我唔中意買呢個電腦好渣，呢電腦得你知唔知香港啲電腦性能仲勁過呢個啫？呢個總之係即係呢啲電腦得500G，有啲嘢得翻有啲得750G。我聯想嗰部嘢啊，都一 TB 啦，係咪咁講，大佬？我聯想嗰部嘢蘋果都1TB 啊，大佬嚇！你嗰電腦得 HP 嗰啲得500G，甚至勁啲都係得750G，有冇搞錯，大佬？好快用晒㗎咋，知唔知啊？唉，就咁簡單，OK 冇嘢。